係啦，好嘢啊，有好嘢食啊！個飯未得嘛？未得哦。個飯招佢叫咩？梗係好嘢啦，好犀利啊6個度，6個度即係幾多啊？嚟啦，食啊！嚟，幫我起啦！整個豆腐啊！自己嚟，到問前自己嚟啦。又係嗱，蒜香雞上次，今次你哋做咩啊？炸子雞啊？蒜香雞咯。呢個咪蒜香雞蒜香雞啊。上次係咪蒜香雞啊？又係啊！上次嘅雞冇到，你睇下呀，啲上線啲相啊。上次嘅雞冇到，唔記得咗啦嘛？係咯，我記得下啦，我咧。後尾最尾冇到啊。冇，冇翻食呢樣咁啦。上次個龍啊，唔係姜葱啊嘛？龍米飯。咪就係，所以爭啲嘅啫。呢個相嘛，你問。影咗咯，好靚啊，食得啦。你冇影咪對翻仔。又不嬲都喺度，唔得嘅。真係好鹹。係好鹹。 OK。哦，very good，哇！呢個正嘢嗰個咧，喂，very good 啊！係啊，自己曬咁好，哇，好嘢真係。我驚你嘛，喂，真係好嘢真係。good 啊 good 啊 good 啊 very good 啊。咁啊，自製嘅，本樓自製。good 啊。整嘢蒸奶啊你。呢個好似頭先冇啦。你會揾得未啊？燒葱啊？打兩個陣間，打兩個陣間好。我哋個 iPhone 啊，我呢個係 Samsung，唔係我呢個係 Motorola 嚟㗎咋，即係高科技啊，好少㗎啦 ，Motorola 嗰度咧而家冇乜㗎。曾經係。攞你個 iPhone 過嚟，iPhone 最好㗎啦。繼續去打嘛。繼續咁好食。又我跟你過嚟啦。good 啊 ，very good 啊。上湯鹽菜。哦，原菜。啱啱開菜嘛？原菜啊，好大扎，但係炒埋得好少嘅啫，嗰陣。跟住鄉下嗰陣時咧，有條友啊。咁就有花啦。佢結婚咯，都唔可